你好啊，今日咧係2025年嘅11月18號啊，咁啊想同大家講下啲財經新聞嘅解讀。咁最近咧，中國同日本咧就鬧得唔係咁好啦。咁啊，中國做呢一啲叫政治嘅表態咧，係非常之快嘅，即係包括我哋停咗啲遊客去日本啦，跟住啲日本嘅電影唔可以喺香港唔可以喺中國本土上映啦。咁甚至無已經係有啲網友諗住咧就會係抵制一啲叫做日本嘅貨。咁對於有啲叫做日本嘅企業咧，即時咧就係帶嚟影響。咁包括係咩咧？嗰啲叫做消費旅遊股咧就即刻插水，包括Food and Life 啦跌咗15%啦，3月啦伊勢丹咧就跌咗12%啦，資生堂就跌咗11.42%， Sanrio 即係講緊 Hello Kitty 啊嗰啲咧就跌咗9.69%，高島屋即係 Takashimaya 就跌咗6.96%，信銷即係大家成日喺香港會睇到嘅Uniqlo 咧就跌咗6.87%，SS 就跌咗6.64%，日本航空就跌咗5.82%，全日空咧就跌咗3.84%。呢個咧就係講緊中國咧就係用經濟嘅手段咧，就係去俾出一個好強嘅信號咧，就俾日本就話呢一個台海嗰張牌咧就唔好亂打咯，因為呢個係好踩到中國嗰個神經，即係一講兩岸統一，其實即係大家有個共識，其實台灣係中國嘅一部分。咁台灣同中國嗰個關係咧，不嬲都係一個唔係今天出現嘅問題，即係講緊你由清朝啊、鄭克爽啊嗰個即係《鹿鼎記》講嗰個年代都會係有，跟住台灣亦都俾應該叫做葡萄牙，亦都係佔領過。咁所以點解佢哋台灣島就被譽為叫做福爾摩沙？福爾摩沙就係一個叫做美麗嘅海灣啦。咁呢個又有跟住又俾日本又統治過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台灣有好多嗰啲文化咧，係差唔多叫做複製日本嘅文化，即係包括鍾意玩棒球啊呢一個啦。跟住有啲嗰啲建築嗰啲條例規範咧，有部分咧都係抄日本。咁其實嗰陣日本其實移咗好多人去台灣，咁所以而家盛傳咧有幾個啦，一個就係叫做李登輝啦，一個係之前嗰個叫做綠黨嗰個女士咧，我又霎時間唔記得嗰個蔡英文啦，就係盛傳咧佢係日本人嘅後代嚟，咁所以佢哋唔係賣國咯，因為佢係日本裔嘅人士，咁不存在賣國啦，即係等於啲人成日話川島芳子係賣國，咁川島芳子都話咗俾你聽，佢係一個日本嘅姓氏、日本名嘅時候，根本佢其實就係忠於日本國，咁佢唔忠於中國係一個正常，即係等於薛丹啦，呢一個叫做嗰個天龍八部嗰個喬峰咁樣啦，喬峰定係蕭峰咧？喬峰就係華人嘅名啦，即係宋朝嗰個名啦。咁蕭峰咧就係講緊外族嘅名。究竟最嬲尾你係以叫做漢族嗰邊去站角度啊，定係外邊人去站嗰個角度咧？咁呢個咧令到最嬲尾咧就逼死咗喬峰啦，或者係蕭峰。咁自己之前都寫過一篇文章，即係關於香港人啦。香港人你究竟你係想做楊康啊，定係想做呢個袁彥康咧？好似楊康
就俾一個叫做嗰個叫咩金國啦，就係大大啦。咁大大就等同好似英國咧就大香港一樣。咁你最嬲尾你係認翻中國啊，定唔係我要翻個身份，我要享盡榮華富貴，我要去英國咧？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香港人有部分人咧就揀咗做楊康啦，有部分人咧就揀咗做袁蘭康。咁你就睇咯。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個民族係中國，咁始終都要跟民族係中國啦。咁喺即係自己嗰個年代咧，係講緊一個移民好厲害嗰個年代嚟，經歷過兩樣嘢啊。第一就講緊80年代咧，香港嘅經濟條件咧遠遠比內地好多。咁嗰陣自己都戇誇誇嘅，就覺得啊，以後喺呢一個97年7月1號之前，咁我匿喺界限街以南，咁我咪唔使回翻去中國啦。嗰陣小學係咁諗。咁但係後尾經歷過即係鄧小平同志就話我一定要收翻香港，跟住先至有咁多嘅中英聯合聲明。咁嗰陣嗰個先進程度咧，英國一定係比中國勁好多。你係講緊差唔多接近係成40幾年前。中國嘅經濟同英國嘅經濟咧就冇得好比，因為香港嘅經濟佔中國嘅 GDP 咧都去到成10幾個%，咁你就知道香港嘅經濟或者係中國嘅經濟有幾差咯。全中國嗰陣有13億人，香港得600幾萬人，600幾萬人嘅香港可以嗰個 GDP 係等同中國12.幾個%。咁你就知道內地係有幾窮咯，即係嗰陣講緊係啱啱搞完呢一個文化大革命，跟住就係呢一個改革開放初期，咁嗰陣時先至摒棄咗做有30路，唔做有30路，講緊係下海，即係唔喺政府做啦，落嚟係去下海營商，咁。經歷咗咁多，你先至到今天而家內地咁繁榮啫嘛。咁嗰陣好多人諗住移民啦，跟住就有經過8964事件啦，更加加速咗個移民。尤其是好記得，因為嗰陣喺89年嗰陣咧，我就做暑期工啦，就係本來88年已經係做緊暑期工，就係喺間做物業估價公司。咁啊，89年嗰陣想做暑期工啦，咁啊打返電話俾之前嗰個舊老闆啦，咁佢就話：喂，你打電話嚟啱啦，我哋真係好等人手做，因為咧嗰啲物業估價報告咧做都做唔切，因為有好多中產嘅人咧住喺太古城啊，所有人咧個個都去申請移民，咁就要做嗰個估價報告。咁我哋嗰陣咧就好似工廠式咁啦，一日係出成10幾20份嘅估價報告，係咁誇張咯，係短嗰幾個月。咁呢個咧就係嗰陣時候啦。咁啊，跟住再後尾就97啦，咁啊好多人移咗民。咁啊呢個亦都造就咗咧好多人咧就上位啦。跟住去到97，發覺冇嘢啦。跟住內地經濟又好啦，好多人就諗到翻嚟啦。翻嚟咧又出現咗個問題。以前你嘅靚而家升咗去高位，你就翻嚟，咁有好多人咧就心理唔平衡。香港不嬲都係一個移民城市啦，亦都有好多人咧以香港為一個跳板啦，嚟咗香港咧就再跳去第二度。呢個係香港成個嗰個城市一個叫特色。咁啊，以前亦都記得內地有一個同事咧同我講緊係90幾年嗰陣。佢話北京人咧就係外國嘅，上海人咧就係出國嘅，香港人咧就係賣國。咁嗰陣我聽完呢句説話好深印象，死火啦！即係香港人真係咁多賣國咩？咁後尾睇翻啦，咁的而且確有好多人咧就係成日都覺得外國嘅月光特別圓啊，外國嘅制度特別好啊。
外國做乜嘢都好啊。咁呢個係佢哋嗰個取態啦。咁我唔介意啲人去移民，移咗民咪算咯。你係應該咧好好咁咧去融入當地嘅生活啦。咁即係等於咧，即係一男一女啦，離咗婚之後，你咁關心嗰個前度，或者你之前嘅前夫又好，前妻又好，你咁關心佢做咩？你嗰個關心唔係話佢有咩困難你去幫佢咯，而係關心佢過得嘅日子好唔好咯。你唔想個前夫啦、前妻個日子過得好，你係想你個前夫同埋前妻咧最好咧就撲街，最好咧就係做乞衣，咁樣嘅心態咧，我覺得係好過得唔去。咁呢個就係，但係好多人移咗民咧，佢哋就有咁嘅心態啦。因為咧香港唔好咧，先至突顯得到咧佢作出嗰個移民嘅決定咧係正確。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一個叫做症結點咯。即係你話點解有咁多叫顏色黃色嗰啲人，佢哋有咁高嘅收視咧？就係講緊圍爐取暖啦。你只要話香港唔好，話中國唔好咧，佢已經有基本盤。你越係講得衰，越係講得佢不濟，佢咧個收視咧就係越多。雖然嗰啲數字唔係佢咁樣去睇，即係就算譬如嗰個物業房地產嗰個市道連續幾個月都好啦，嗰個股票市場創咗幾年嘅新高，A 股創咗10年嘅新高，內地人嗰個人均收入多咗咁多，有咁多有錢人，佢都覺得唔好嘅。你點樣賺嘅錢翻嚟呢？都係一啲不義之財。美國做任何嘢，以色列做任何嘢都係好嘅。咁呢啲就係講緊呢啲叫做意識形態啦。呢啲係冇得去同佢哋去爭拗嘅咯。咁呢個就係講緊台灣啦、日本啦。咁啊，台灣就更加咧就要去中國化啦。即係點解古龍唔俾佢要去寫一啲同歷史相關嘅小説啫？因為就係佢唔想你講咩唐宋元明清唔好啦，你唔好似金庸咁樣寫一啲同歷史相關引出嚟嘅古仔，你創造咗你一個叫做江湖嘅世界，就喺你嗰個江湖世界裏面咧就係闖蕩。你咪創造咗一個古代版嘅占士邦咯，陸小鳳咯，咁你係創造到一個痴情嘅劍客小李飛刀啊咁樣，你咪走去創造呢啲嘢咯。咁佢冇喺一個歷史固定嘅時空嗰度，咁呢個亦都係因為冇呢一個嘅時空咧，亦都造就咗古龍佢創作小説咧係冇嗰個框架。有歷史背景嘅，咪有佢嗰個好處同埋唔好處啦。即係嗰條故事嘅主線，咪容易去揾咯。即係寫呢件嘢咧，就容易去，即係講緊有歷史嘅框架，即係好似有《三國演義》咁樣。我有三國呢一個背景，我咪喺個人物裏面咧，係去做邊個做忠嘅，邊個做奸嘅。邊個做智慧嘅人，邊個做咁咪走去創造到佢嗰個性格咯。咁呢個相對嚟講容易好多。調翻轉頭喺一張白紙裏面，咁咧有佢嘅好處咧，就係話我去創作嘅時候咧係冇一個限制咯。咁呢個就係講緊即係台灣啦，即係太多叫做唔係叫漢奸啦，有太多日本裔嘅後人喺度啦。咁所以即係唔係咁容易去處理一個問題咯。咁第二個想講嘅咧，就係關於小獅啦。小獅其實早幾日我拍咗條片喺 M730，就講小獅嗰個叫做成功啦，即係佢係揾到一個 market 啦。咁其實好多互聯網嘅世界咧，其實你係將佢一部分嘅嘢將佢放大啫嘛。即係KOL 其實大貨嘅 KOL 同以前擺檔喺百貨公司裏面去賣嗰啲煎 pan 煮食用具有冇分別咧？其實冇分別。咁你係直播啦，你係走去用個鑊走去煎個牛扒。係話俾人聽呢個鑊有幾好用，咁幾好用嘅時候咧，就而家咧做咗一個特惠，你呢個買呢個 pan 咧就送呢一個
奪命冚家產啦，用個產咧就做咩？咁你呢個咧就係講緊，如果你喺線下嗰陣咧，就係要用呢一啲方法去賣。咁你去賣咧時候咧，你圍得到嘅觀眾有幾多咧？可能咪20-30人，即係你講到曉飛啦，咪20-30人。但係如果將呢件嘢捧咗上去線上咧，就唔係啦。你嗰個係可以無限大，呢個就係今日同之前嗰個分別最大嘅分野。你嗰個放大嗰個數字咧，你係可以由幾十可以變到幾萬或者係幾十萬。咁小思亦都係一樣啫嘛。小思就係話我喺一個 counter 擺喺街邊推廣信用卡，又係拉啲途人，但係佢只不過由喺擺街檔變咗個街檔擺咗喺線上，佢可以對住幾十萬人。咁呢個有個分別就話佢係可以喺個線上咧不斷去做嗰個人設啦。個人設就話我喺信用卡嘅消費裏面咧，我就係最精明㗎啦。我知道咧點樣用信用卡嗰個優惠攞到幾多分咧，就會有抽獎，有啲乜嘢禮品，佢係最清楚邊一張卡喺邊個國家用咧就最好。咁佢就成為一個信用卡嘅達人。咁好多嘢都係咁嘅，即係每一個行業咧，如果你係做到嗰個行業嘅極致咧，咁你咪會有佢嗰個紅利出現咯。咁小思只不過咧，佢係做到喺一個信用卡界裡面嘅 KOL 攞到佢最嗰個極致。咁到今日咧，你亦都講唔到有另外一個人咧係挑戰得到佢嗰個地位。咁你話小思有冇聽過咧？咁其實10幾年前都有睇過嗰啲訪問啦，訪問佢啊點樣可以去教人哋用呢啲。咁我嗰陣都唔知佢嗰個商業模式係點樣去收取嗰個收入啊。原來咧佢有咁多嘅廣告費，有咁多嘅贊助費。咁其實建基於咩咧？建基於阿小思啦，同佢嗰個顧客嘅信任咯。即係嗰啲客人會信任小思嘅推介。第一，第二，因為佢有咁多嘅群眾基礎，咁佢就可以有足夠嘅議價能力咧，就係同啲信用卡嘅發卡公司咧，就可以攞到啲優惠。咁一個係一個叫做效應，即係譬如我有一紮粉絲，我紮粉絲係可以購物任何嘢，咁我咪可以攞住呢一個群眾基礎咧，就係去攞折扣。即係譬如啊，我設計咗一件衫，嗰件衫咧大家都肯去買啦，大家落訂100蚊件嘅，我有10萬張單，我有10萬張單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攞呢張單咧，就可以同廠商去傾，究竟呢張單如果你普通人去行埋去咧，就應該係50蚊件嘅啫。但係因為我有10萬張單咧，我可以撳到去30蚊件，咁我可以賺取埋嗰20蚊嗰個差價嘅錢。呢個就係佢哋可以做到嘅嘢。咁自己都係喺嗰個做完嗰條片之後咧，嗰個留言有乜嘢咧？就講緊有幾件事啦。第一就係講緊一個就係叫做窮人思維。嗰個窮人思維咧，佢就憎人富貴咧，就厭人窮，即係講啲好難聽嘅説話。咁你針對嗰個人啊，佢係男啊定係女啊，係點樣？即係針對佢嗰個外觀啊，針對。第二，窮人思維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拒絕接受嗰個真相。有冇搞錯啊？出一個 post 收6位數字，咁你冇可能嘅。佢覺得喺佢嗰個想像裡面咧，就係覺得係冇可能。佢辛辛苦苦返成日工，都係可能得嗰萬零蚊人工。但係佢見佢輕輕鬆鬆鄧子峰出個 post 咧，有成10幾20萬嘅時候咧，佢覺得呢件事咧就冇可能。第三就係話咧，佢哋係造假嘅，即係發展商同佢夾埋造假，要引你哋班人去入坑。咁我覺得更加冇可能啦。
點可能專登走去做一個咁嘅價錢，要俾咁多稅收去做呢樣嘢，仲要講緊係特色戶。咁我覺得講呢樣嘢唔成立咯，我都揾一間普通嘅住宅物業去做啦。咁通常就活喺一個叫做吃不到嘅葡萄係酸啦，同埋咧喺佢哋有一個同溫層嘅，即係話佢哋係咁樣嘅階層，佢就覺得冇可能啊！點解你會肯去食魚子醬一啖係講緊唔知幾多百蚊上千蚊？點解會係咁樣？我肯俾錢去飲一支紅酒係6位數字以上？點解？咁佢個戶口銀行戶口都冇6位數字，你走去買一支紅酒去嚟飲啫，係6位數字，佢會覺得係匪夷所思咯。就係講緊你嗰個朋友圈啦。咁我好贊成咧，即係啲人咧，第一件事要放開自己啦。即係個世界咧，遠遠比你想像嘅大得多啦。無論喺物質世界啦，無論喺思想嘅世界裏面啦，即係有好多窮人，佢就覺得佢可以指點江山。咁點解啲的士司機啊，即係會對成個政府咧？你坐親的士咧，你10個着咗9個半咧，都會見到啲的士司機咧，就話嗰個政府咧點樣不是，話唔會去欣賞個政府做過啲乜啦，亦都唔會亦都淨係會講邊個富豪做過啲乜唔好。就唔會欣賞嗰啲富豪啦，佢哋嗰個創造性啦，佢哋點樣去把握個機遇啦，佢哋唔會，佢哋覺得咧，佢哋有咁嘅錢咧，都係一啲不義嘅錢啦。咁呢個原因係基於佢咩？佢哋嗰個短視啦，即係佢覺得做呢啲嘢第一，譬如小師10幾年前走去做呢樣嘢，佢會好鄙視啊！做呢啲冇出息嘅，揾唔到食嘅，呢啲係佢自己嘅限制啫，即係等於打機電競嗰啲冇出息嘅一模一樣。第二，悲觀啦，因為佢自己睇唔到佢嗰個前景啦，佢覺得唔會好，佢將自己設咗限咯。即係好多人係永遠羨慕，唔係羨慕嘅，永遠睇到人哋嗰個好嘅地方。但係冇睇過人哋背後嗰個付出啦。我相信小師背後嗰個付出係遠遠比你睇到嘅係多好多。咁第一件事咧，夠膽行出一個叫做 comfort zone 去做呢樣嘢。第二，佢行嘅路係以前冇人行過嘅，冇人知道得定係唔得。得咗嘅，你咪話佢叻咯。佢唔得嘅時候，你哋個個咧就恥笑佢啦。咁呢個就係講緊。人就係咁得意，即係人係好少人係會去叫做 appreciate，即係去賞識啦、欣賞啦，去睇到人哋有咩優勝嘅地方去學習。咁其實你睇留言睇到，即係其實我自己喺我 channel 咧，我就而家我最簡單，有啲好似頭先咁講嗰啲窮人思維啊。嗰啲咁負面嗰啲想法嗰啲咧，我 delete 咗佢。咁其實我而家未 delete 嘅就係咩咧？個 band 群組裡面咧有一條友咧，永遠咧都係淨係只會 post 咧香港點樣唔好，中國點樣唔好。即係你講乜嘢咧，佢都話香港個樓仲要跌一半嗰啲。咁呢啲人咧，我由佢。但係因為唔使我講啦，喺嗰個群組裏邊有其他人咧，自己親身走去買樓，就話好彩聽咗唔知邊個人講加強個信心入咗去買。咁我冇鼓勵過人哋去買樓，只不過我就話俾你聽，嗰個數據有咁嘅出現，就係反映翻嗰個市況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啲即係有啲人係永遠睇嘢負面嘅咧，就永遠係負面。即係之前我都睇唔好香港嘅經濟，但係我唔會個負面得咁犀利啊！我只不過溫馨提示你哋啦，要綁好安全帶啦，勒緊褲頭帶啦，唔好去做一啲咁進取嘅嘢，亦都同大家講係點樣去做轉變求變咯。
咁嗰個態度係不一樣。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啦，有咩可以留大家傾一傾啊？拜拜。